嚟到邊度啊？我哋今日嚟到天水圍。天水圍做乜啊？我哋去流浮山食海鮮。係嘛？我哋兩個人食海鮮係食唔到咁多㗎喎。梗唔係啦，我叫咗我嘅朋友過嚟，好，佢係阿韓。好啦，請佢出場。咁阿韓咧，今日就3個人入去流浮山食海鮮啦。咁我上個禮拜咧已經託我朋友咧 book 咗位，我哋今日去歡樂嗰度食。好歡樂。係啦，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去呢一個天水圍地鐵站啦，就 boy 出口搭呢個 K65嘅巴士，就搭到去總站。咁歡樂呢間餐廳就直 exactly 咧就喺門口嘅。咁所以我哋陣間就食海鮮啦。我哋唔識㗎，我哋跟住佢嘅。係啦，我都唔知食咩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朋友已經幫我哋去寫咗個餐單啦，但係我唔知個餐單係咩。我哋見下啲，拜拜。K65去流浮山。Hello，我哋而家嚟到流浮山啦，啱啱 K65落車就到咯我哋係啦，K65A 嘅。係啊，K65A，K65我哋上唔到啊嘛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到啦，我哋而家到咗歡樂海鮮酒家，咁而家我哋就去攞位，然後我哋就食海鮮。我 book 咗位啊，光頭。呢個係豉油黃蝦呢一個係。豉油黃炸蝦，佢咧好好啊！佢呢度係開埋個台。佢連個蝦殼都可以食埋咯，好好食。個蝦脆啊！仲咧由頭到尾係唔需要乜蝦殼，因為連個蝦殼咧都可以食埋。佢炸得咧，佢一啲都唔油啊，同埋佢亦都有個椒鹽咧，同埋好海水嗰個鹽嘅味道，我覺得好正，好好嘅。成隻手掌咁大啊！啲但係會帶出個鮮味多啲，我覺得。再加埋有滾油嘅粉絲，睇埋點啦。個帶子係少少啦，又唔係好韌，但係又唔係嗰啲好似真係食刺身嗰種咬落去好鮮甜嗰種。整體感覺我覺得還可以。佢個帶子咧係開邊嘅咯，唔係好鞋，都幾鮮甜嘅我覺得。但係佢已經比坊間嗰啲酒樓嘅帶子咧已經好食好多。酥炸生蠔啊！佢咧俾埋生菜我哋嘅，咁我唔知係應該咁樣夾嚟食啊，定係點樣啦？好好食哦！佢個皮咧係好薄嘅，有啲似平時酒樓嗰啲炸芋角嗰啲咧，出邊好酥脆啦。但我仲未咬到隻蠔啊！但係隻蠔都好大隻咯，係成隻呢個真係蠔，佢個蠔都幾鮮喎，同埋咧唔係炸到乾晒嗰隻咯，更酥脆，更嫩啊！哇，好鮮啊！入邊香軟熟居然嘅蠔，我已經融化咗。你融化咗？係啊，嗰啲融化咗喺個蠔入邊。又喺度研究緊點樣拍片啊！呢個就係 Behind the Scenes 做 Foodie 嘅背後嘅辛酸。我覺得鮑魚係要炸，好多時炸會真係吸引咯。通常你去酒樓食嗰啲真係陳皮蒸鮑魚，個鮑魚都幾大隻，我怕佢太辣，所以我拎開多啲辣椒先。佢咧唔會話好韌，佢都幾夠味，而且佢有啲辣辣地咯。你見到咧，佢中間仲有啲濕潤嘅，即係唔會話好乾咯。好易咬啦，佢係啊，好彈牙，同埋咧佢嘅鮮味好夠啊！我覺得咁樣食鮑魚咧，好似阿韓咁樣講咧，好食過陳皮蒸啊，或者可能係平時嗰啲豉油蒸啊咁樣咯。因為嗰啲咧真係食落去咧冇乜味嘅，係啊，同埋咁樣咧係會偏老咯。但係咁樣炸咧，你見到係啱啱好似帶子咁咧，一梳梳啊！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係我食過最好食嘅聖子。我覺得咧佢鮮甜啊，同埋咧佢炒得啱啱好啊，
應該係啱啱好甩殼嗰隻咯，唔會好硬，即係好似平時我哋打邊爐咧62秒嗰種感覺咯，好好食啊呢個！個肉好厚啦，好鮮啦，同埋咧佢冇沙啦，又唔會話好鹹。因為平時出邊食豉椒炒蜆咧，多數都會好鹹嘅。佢呢個係唔鹹啦，同埋唔會太過濃味，但係佢又入到去嗰個蜆嗰個味道，好好食呢個。同埋佢個肉質咧都比較爽脆，即係唔會話好腍啊或者好細粒咁樣。係砵酒焗蠔啊，佢好大隻咯，佢係好聚手啊！比起頭先個酥炸生蠔冇晒煙啊，到而家仲見到好多煙。睇睇見嘛？嗰係有頭先同酥炸生蠔嗰個蠔係軟糯嘅，跟住外邊包咗好似包咗煎好嘅脆皮咁咯，我覺得甜甜酸酸幾開胃，甜酸酸幾開胃，可以食多啲。外邊個脆皮嗰層皮就似生炒骨嗰個粉漿，但係超薄嗰種咯。我覺得佢個感覺有啲似糖醋魚，但係佢呢個係生蠔，有啲甜甜地咁樣咯。同埋咧，頭先佢係咁剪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擺喺出嚟嗰下咧，佢就超熱咯，到而家都係超熱，同埋佢都唔係話熟晒咯，即係都會好煮得啱啱好咯，唔會太老，亦都唔會太硬，同埋都好大隻喎。佢係仲食到蠔嗰個鮮味咯，好食。試一試呢個蠔先，好鮮好正，哇個蠔味實在太犀利啦，不得了，好啊，超好噶。除咗咁多碟嘅記憶點喺邊啊？我最 number one 嘅係酥炸生蠔啊，因為我真係都幾中意食。我覺得個聖子咧係最驚豔嘅，好鮮甜啦，同埋我覺得嗰個豉椒咧同埋聖子係完全完美地融合，同埋佢係好彈牙啦，好爽口啦，同埋佢好鮮味啊！炸鮑魚，因為炸鮑魚咧係幾令我有驚喜嘅，係真係炸得好好，同埋係食得出嗰個鮑魚嗰個鮮味啦，同埋嗰個彈牙度啦，嗰個我會揀 number one 嘅。跟住第二用經驗嚟形容嘅應該係個聖子。心入邊會諗緊究竟係砵酒焗蠔咯，定還是個酥炸蠔咯？因為個酥炸生蠔咧實在太好食啦，個酥炸生蠔。但係後邊嗰個砵酒焗蠔咧，佢嗰個layer 咧係有啲脆卜卜啦，咁人哋亦都加咗啲糖醋魚嘅一啲嘅汁啦，類似嗰個令到我嗰個味蕾上面嘅口感啦，同埋個層次好豐富。我會去揀翻嗰個酥炸蠔，因為我覺得隻酥炸蠔大隻啲咯，同埋個汁係會入邊嘅汁係會更加熱雅香。炸蝦咧，其實佢冇乜汁嘅，即係佢本身嗰嚿嘢係純粹酥炸啦，而佢咧係好細心咁樣開埋個頭啦，俾你食到個蝦膏啦，連埋個殼都唔使搣，因為我最怕就係搣蝦殼。原來呢度咧有2人餐啦、歡樂海鮮餐啦、龍蝦餐，仲有龍蝦鮑魚餐嘅。同埋咧係可以自己揀呢啲海鮮係點樣整嘅。原來佢哋呢度咧有白灼啦、酥炸啦、香煎啦，譬如麻香啊，你哋中意食辣嘅話有避風塘啊、油鹽焗啊嗰啲全部。我哋咧分別嗌咗2罐雀檸啦、1罐蘇打水、1罐可樂，即係 total 4罐嘢飲啦。跟住之後再加8碟餸，大家估下幾多錢？再加個擺張單出嚟俾大家睇下。1360蚊，460蚊一個人嘅。好平。我哋而家鏡頭一轉嚟咗元朗啊，係啊，我哋去食甜品，係啊，呢間叫做滔滔甜品，我哋未嚟過，所以我哋都嚟試下啦。我呢個係冰茶龍珠，咁佢有一啲鵝肉啦喺呢度啦，有芋圓啦。仲有一個紅豆啫喱豬豬咁嘅問題，跟住仲有啲菠蘿啦，咁佢個底咧應該都係呢個愛肉，都好食喎，呢個真係爆珠喎，佢係一咬完之後會爆咗出嚟，好特別喎，跟住仲有呢個愛肉，佢呢個咧係紅蜂蜜綠茶，道地蜂蜜綠茶嗰隻果凍嚟。呢個係豆花紫花丸啊，咁佢就有呢個黑水晶啦、豆腐花啦，跟住同埋呢個紫薯嘅雪糕咯。我見到佢啲有一粒粒嘅紫薯喺度嘅。
同埋有啲呢啲花粉，呢啲花係應該桂花，我試下先。係啦，即係食到自己最粒嘅，好滿意嘅甜品。我呢個好好食啊！我揀咗鵝肉嘅一個芋圓豆腐花，佢喺豆腐花個底度。呢個鵝肉係幾好食，我覺得不過不失幾好食，幾清爽咯，同埋唔係好甜咯，唔膩嘅呢一個係啦，唔係嗰種死甜咯，幾正嘅。嗱啲 Hello，我哋而家嚟到邊度啊？元朗錯係朗屏站啊！我都估到大家唔知㗎啦，其實我哋而家喺朗屏站，唔係元朗站。好啦，咁而我哋咧今日嘅流浮山之旅咧就喺呢個位正式完結啦。記得啊，如果中意我哋條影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各位朋友啊！想繼續見到我嘅話，記得留言啦。拜拜。拜拜。